有哪幾個區域？好，認為係 A 嘅請舉手，認為係 B 嘅請舉手，認為係 C 嘅請舉手，認為 D 嘅請舉手。哇！大家都合格，真係掂晒，掂晒。係啦，咁啊好明顯啦，公開嘅盲點，即係自己唔知，人哋知啦，嗬。私隱我知，你唔知，係咪？未知嘅大家都唔知啦。OK，咁呢個咁嘅做 Harvey Window 咧，我哋精神科好多時都用㗎啦。咁啊，希望可以令到病人咧去 explore 下自己多啲，了解自己多啲。了解咗自己多啲有咩好處咧？舉個例子啦，即係我哋如果講話嗰個情緒嘅變化嗰方面，原來好多時啲人都唔知自己情緒變化係點，唔識形容自己情緒嘅變化係點，亦都唔識形容自己情緒係點樣嘅狀況。咁會點樣咧？因為乜嘢都唔知，好容易病㗎個人。因為佢唔知自己，淨係知道唔開心咯。點唔開心法啊？係邊一種唔開心啊？淨係知道負面情緒，但係負面得嚟邊一種負面啊？係覺得好屈辱啊、好憤怒啊、好嬲、好乜嘢、好唔開心定係點樣？如果我哋知道嘅話咧，或者幫病人知道究竟佢應該而家個狀況係點咧，可以幫佢增加嗰個自我嘅 self-awareness。好多時啲精神科嘅病人咧，佢哋係冇乜 self-awareness， 係唔係好知道自己發生咩事啊？未必淨係個病影響㗎，可能根本佢都冇人同佢講過。咁所以唔開心咯，唔知點唔開心啊？咁點啊？咁咪唔知咯，佢唔知點處理咯。如果覺得好憤怒，覺得受到屈辱，梗係有啲人鬧，可能有人鬧過你幾句，侮辱過你幾句，跟住你覺得好受屈辱。咁你如果描述得清楚嘅，知道咩事咧，你就會因應嗰件事去再諗。究竟嗰人鬧你係咪真係想屈辱你咧，還是佢為你好咧，所以先至教精你咧，定係點樣？嗱，即係你個諗法唔同啊！佢都係想教精我，佢都係對我好嘅，提醒我啫。不過就指出咗啲錯誤嘅地方，跟住令我覺得好屈辱。咁但係如果你覺得佢出發點，或者係發現嗰位人士嘅出發點係好嘅，咁你唔使咁嬲咪，係咪？但係啲病人就唔識分啦，咁所以係咪都覺得哎呀，俾人話好唔開心啊？嗰對唔好啊，即係咁就好複雜嘅個世界。知係好重要，我哋要知道，跟住幫病人去知道。你要幫病人知道，即係你而家情緒係點啊？哎呀，唔開心咯。咩唔開心啊？唔知啊。但係你同佢評估完之後，發覺其實你呢個所謂嘅唔開心，應該啲憤怒。啊，點解會憤怒？頭先可能或者之前同老細傾完偈，俾老細鬧喎，咁啊鬧你之後嗰個憤怒唔開心，跟住咪再傾多少少咯。佢點鬧你啊？講啲乜嘢啊？有冇 point 㗎？定係點樣？係咪？咁你咪再傾咯。如果你可以幫佢改進到，咁咪可以解決件事咯。咁如果個老細都係咪都揾人鬧嘅，針對佢嘅，咁可能佢未必改變到件事嗰個情況，即係唔可以靠佢自己去做得好啲去解決嘅。可能你就要去從呢個情緒方面去着手幫佢，因為個個老細鬧人㗎，邊個老細唔鬧人㗎？有冇㗎？你哋個個有冇見過啲老細好好對你唔鬧你？係有嘅，死啦！以為有嘅，唔好意思啊。咁啊，呢個世界好多時都有啲老細唔係幾好會鬧人嘅，有啲係比較無理取鬧嘅。以前我喺病房咧見過個同事咧，個經理咧，即係好差嘅表現啦，當然掉排版飛落去黐線，即係呢啲好差㗎啦，真係。而家冇啦嚇。OK，咁啊，因為我戥嗰位同事好傷心咯，咁俾人飛。好，唔好講呢啲啦，講翻個我哋嘅課程裏面嘅內容。好，咁跟住咧就係好啦，社交關係同埋治療關係。咁啊，都即係我哋做精神科護士啦嚇，咁啊，梗係同個病人
之間個關係就係 therapeutic relationship 治療性嘅關係，明白？你哋要分清楚喎，要知道有咩分別喎。雖然我哋某程度上可能個病人嚟講都可能有啲社交關係嘅傾下偈，都有機會傾下閒偈嘅，唔一定句句都走去做到咁足嘅，係咪？即係可能有時見到病人咧打個招呼啊，傾下近來點咁樣，係咩情況，都未必一定每一次都有做評估嘅，唔得。我哋亦都唔會每一次都淨係打招呼唔做評估啦，當然啦。咁所以你要分清楚究竟social relationship 同埋 therapeutic relationship 有咩分別 ？OK， 咁當然啦，佢裏邊有好多係講嘅，係嘛？呢啲咁嘅嘢啦，目標啊、目的啊、價值觀之類，咁你要比較下咯，係咪？我哋唔會話，如果我哋唔識比較、唔識分辨咧，其實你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得唔得？即係我成日都話，我嗰時做老人精神科、老人精，同個病人打麻雀，唔係話打，即係我安排活動，安排活動，係咯。咁做乜打麻雀啊？人哋睇佢打麻雀，咁點解打麻雀啫？咪就認知嘅治療咯，係咪？你解釋得清楚嘛？你同佢傾，做乜同佢傾偈啫？傾偈鬼用？我治療性嘅關係傾偈嚟嘅，我做緊呢啲嘢嘅，係咪？明白 ？OK， 即係你要做嘅時候，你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嘛？唔係永遠都仲係純粹係一漫無目的咁傾啊嘛，係咪？我哋真係有目的咁同佢傾啊嘛，所以你要知清楚你自己做緊乜嘢。就算你本來都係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有時可能真係即係傾下偈啫，求其傾下偈諗住。咁但係人哋會問你嘅時候，你識答㗎，係咪？你成日同病人傾咩偈？成日同班病人傾咩偈？佢就做呢啲。OK， 好啦，咁簡單嚟講咧，人際關係嘅溝通咧，就係冇乜目標㗎啦，傾下閒偈嘅啫，係咪？冇一個特定嘅目標嘅。而治療性關係嘅一個即係溝通啊或者個關係咧，就係有特定嘅目標嘅，係一個有目的性嘅，係要幫病人解決問題嘅。OK， 咁當有個病人同你傾偈，佢抑鬱症咁樣啦，咁你唔會同佢即係純粹傾咁多私人嘅嘢噶嘛，係咪？你會專注，就算問嗰啲私人嘢，都係想了解下佢點解呢啲佢同即係佢嘅私人嘅嗰啲情況，會唔會影響到佢個病情咧？咁樣你會係目標係咁樣做噶嘛，係咪？即係唔會無啦啦淨係問佢私人嘢啊。如果覺得佢私人嘢影響到佢個情緒，咁就唔多啲。因為如果咪個病人都會覺得奇怪，咁多私隱點乜啫？要識解釋噶嘛？你唔係識解釋，你要問就因為有原因噶嘛，係嘛？好，跟住可能輔導。好，輔導病人嘅過程啦嚇。好啦，咁頭先就講咗呢個即係人際關係啦嚇，呢個普通人際關係同一個治療性嘅關係啦。咁而家就講一講呢個輔導啦咁樣。咁我哋講嘅輔導，咁其實都有呢個一個輔導嘅過程噶嘛，係咪？OK， 咁嗱，我哋首先講輔導嘅原則先啦嚇。一定係以病人為中心嘅啦，係咪？咩為之病人為中心啊？即係你做嘅嘢、問嘅問題，都係圍繞住病人嘅病情有關嘅問題先要問啦嚇。
即係當你喺醫院裏邊啊，見到一個焦慮症嘅病人咁樣啦，咁啊同佢定立一個康復計劃。咁你要知道佢有啲咩需要噶嘛，係咪？咁所以就因應翻佢嘅需要問佢嘅嘢啦。咁啊，亦都咧要尊重病人啦，即係可能佢講嘅嘢啊，或者佢嘅一啲觀點啊，同你未必係一致嘅。佢嘅價值觀，甚至乎可能啲價值觀係同你好相違背都唔奇嘅。咁你都要尊重佢，你唔好批判佢。OK？咁啊，亦都有啲因為文化背景啊、信仰嘅因素啊，例如可能你係基督徒，佢係佛教徒，咁你唔會因為佢係佛教徒嘅緣故而唔去治療佢，唔去歡迎佢，唔去傾偈嘅嘛，係咪？咁所以咧，你要擺埋呢啲一邊啦。OK，好啦，咁啊，所以咧，我哋個人嘅一個輔導嘅過程咧，咁啊，梗係有唔同嘅階段啦，好似個初嘅階段咁啊，梗係唔識變咗識啊，同佢溝通多啲，傾下偈，了解多啲啦。咁通常就梗係禮貌啲啦，打個招呼咁樣，係咪？呢個初期啦。咁跟住我落去啦，咁樣工作階段啦，即係同佢熟悉咗之後咧，開始做嘢咯噃，設立一啲治療嘅目標啦。要做啲乜嘢咧？你個病，我哋咁嘅情況所希望你做到啲乜嘢嘅目標？例如幾多個禮拜之內咧，可以點樣去控制下嗰個緊張嘅情況，好嘛？學習呢個呼吸嘅鬆弛法，令你咧可以遇到緊張嘅時候咧，能夠用呢個方法去俾你自己鬆弛啲、放鬆啲咁樣之類。好啦，咁搞掂件事情咁梗係結束階段啦。咁所以即係我哋唔話突然之間去收工噶嘛。即係你見個病個情況都發展到咁上下，都係時候要完結啦，或者佢出院啦，咁你都要同佢講一講即係下個禮拜出院啦，跟住會有啲咩交接啊，交俾邊個去照顧你啊？例如佢可能出院之後就係 OPD 啦，或者出院之後可能有時候護士跟進佢啦咁樣，咁我咪講翻清楚俾佢聽。如果唔係突然之間咧，咁佢會因為呢個分離啊，會焦慮。唔知有冇見過啲病人咧？佢住咗醫院多段時間，住到咧好慣醫院醫院裏邊嘅環境，好習慣，唔想出院。有冇試過？即係以前我哋嗰個年代咧，即係20幾30年前嗰時啲病人咧，一話出院咧，反而係會發癲，即係講衰真係發癲，因為發出嚟特登發出嚟，都唔係癲嘅啫，特登唔走嘅，唔知點解喎，梗係知啦，因為佢出邊有好多情況未處理到啊嘛。咁咪幫佢處理咗出邊嘅一啲情況先咯，可能有啲出邊有啲唔係幾好嘅地方，你要處理咗先嚟得走。好啦，咁跟住，另外咧，我哋都要知道咩啊？就係小組嘅輔導啦。呢個都幾緊要嘅，其實都係。咁小組輔導咧，咁都好常見嘅。尤其是對於精神病人嚟講，我哋都經常用呢個方法㗎，係咪？咁會喺呢個小組裏邊，通常幾多個人到啊？後面小組啊嘛，通常8啦，8個人到啦，我哋揾翻啲病人，梗係有相同嘅問題背景啦，例如精神分裂嘅有一堆咁樣啦，一啲躁鬱症嘅有一堆咁樣啦，咁啲小組啦咁我哋諗下點幫佢啦咁而呢啲咁嘅小組輔導咧，其實同頭先個人嗰個輔導都差唔多嘅，都係分開3個階段嘅，係咪？基本上都係分開。我喺準備之前喺準備啦，都係分開啲階段，唔同嘅階段啦。咁跟住入到去嘅時候，梗係有呢個初期嘅階段啦。啲初期前準備啊，咁呢啲都係。咁初期階段大家咧就有啲陌生，咁你準備好啲，去幫佢哋去即係互相去認識啦，ice breaking 咁樣啦。
我詳細唔講啦，咁跟住去到咧工作期啦嚇，咁佢哋都熟悉咗啦，咁大家個隔膜啊都開始慢慢都即係消除啦，咁樣咧就可以開始工作，咁咪點處理一啲問題，或者大家一齊去做啲嘢，去面對嗰個疾病嗰啲問題。咁可能 A 又 share 下佢嘅一啲經驗，啊 B 又分享佢啲困難，跟住睇下大家有冇啲咩建議。咁我哋喺中間梗係街住佢哋去傾啦。街點樣街住去傾啊？引導佢哋去一個好嘅方向啦，係咪？得唔得？所以咧，如果有時有啲病人咧係抑鬱症咁樣，有啲抑鬱症嘅小組，佢哋傾下傾下咧，越傾越衰都唔奇，係咪？啊，好慘啊！你好慘啊！邊個好慘啊？咩好慘啊？點死啊？點死啊？會講呢啲噶嘛？咁所以咧，所以我哋護士要坐正正喺度，得正正喺度，就係引導佢行翻條正嘅路，唔好講到咁 negative，得唔得？如果有 negative 嘅嘢，咁你帶翻佢行一個好嘅方向，諗一個好嘅方向，得唔得？呢個就係工作期我哋會做嘅嘢。咁當然啦，佢哋可能有啲人互相有啲矛盾啊，隨便巴閉咁，你要協調下啦，嚇，得唔得？有啲人唔講嘢嘅，你又就即係俾啲機會佢講嘢啦嚇。咁所以我哋個 facilitator 嘅角色就係咁，得唔得？好，咁啊，跟住最後梗係又係結束期啦嚇，係嘛？咁而喺一個小組嘅小組嘅輔導嘅部分裏邊咧，我哋結束期咧更加要去好好地處理，因為你唔係淨係處理一個人啊嘛，係咪？可能一堆人嘅，咁佢哋之間都要有一個預期啊，去到幾時會完啊呢個組，咁因為其實有啲失落感嗰啲病人真係會啊，可能你同佢即係呢個小組維持咗幾個月，咁啊每個禮拜一次嘅小組，咁佢都覺得好開心噶喎，喺個組裏邊大家可以傾談啊，或者講下自己嘅唔開心嘅嘢啊，跟住有啲人就可以俾一啲方法 share 下一啲佢嘅一啲體會啊，一啲 tips 點樣面對一啲困難啊問題，咁其實係好開心、好舒服嘅事情嚟嘅，但係咧始終都要完啊嘛，係咪？咁所以咧要預早話俾佢聽 ，OK？咁跟住你要同佢講翻啊，往後有冇啲咩支援咧？咁完咗之後咁樣，得唔得？係啦。咁啊，睇下日後有啲咩 follow up 啊，可能日後成為一啲進一步成為一個小組咁樣啦嚇。好啦，跟住就題目，好一啲實務性質啲嘅嘢啊。喺個小組裏邊輔導啊嘅初期，咁啊有啲組員就特別沉默嘅，有啲組員就唔講嘢，咁你會點做咧？好 ，A 舉手，B 舉手，C 舉手，呢個好明顯喎。D 舉手，係啦，係 C 啦。咁啊，如果喺初期咁樣嘅破冰遊戲啦、ice breaking 嘅遊戲啊，或者活動啊，介紹下自己啊，或者點樣都好啦嚇。咁啊，可能你每人寫張紙仔，咁啊講自己嘅嘢，嗱講自己喜好，咁啊跟住咧就傳開去，跟住大家估下呢個邊個咁樣，攞張紙仔，啊呢個中意打波，就唔中意飲咖啡咁樣，你估係邊個咧咁樣？呢啲都係其中一啲即係 ice breaking 嘅一啲遊戲啦、小遊戲啦咁啊。好，咁你諗先，係咯，小組輔導啊咁樣，個人輔導啊嗰啲。好，跟住第五，好第五咧就講呢個認知功能啊嗰啲咁嘅嘢啦。好，就有知。
好啦，喺認知功能裏邊咧，咁我哋會其中咧會了解下佢嗰個咁嘅 IQ level 啦，係咪？咁好啦，咁我想問問大家，如果嗰個係弱智嘅，或者一個智力不足嘅，通常你會係計佢幾多分？幾多分你會覺得佢智力不足？好啦，當輕度智力不足啦，咁係幾多分咧？我揾人唱出嚟啦，唔問啦，一齊答。輕度智力不足幾多分？係啦，50零60幾咁樣啦嚇。咁如果70至85係幾多？係屬於咩？係啦，有差差地啦。咁嗰啲通常咧就係顯示出嚟係一啲學習障礙咁啦，會係嘛？學習障礙咁啦嚇，咁嗰啲。好啦，咁而輕度弱智咧就呢個分數啦，係咪？咁30至49呢啲就中度啦，而20到29就比較重度嘅弱智啦。OK， 咁大概係咁分法啦，即係嗰啲嘅分數。好啦，咁跟住就係認知功能嘅評估。嗱，我哋成日都講啦，認知功能。咁其實我哋講去評估一個病人嘅認知功能咧，我哋會評估啲咩㗎？有幾大範疇啦，係咪？幾大範疇啦？第一個就係記憶力啦。咁通常我哋俾幾樣嘢記啦，蘋果、報紙、火車咁樣，俾3樣嘢記啊。即時記唔記到啊？記到喎，蘋果、報紙、火車啊。咁呢個係咩？叫 memory 啊 ，working memory 啦，係嘛？好，跟住5分鐘之後，再問翻佢，頭先我叫你記住嗰3樣嘢咩啊？蘋果、報紙，跟住咁即係個 short-term memory 唔掂啦，係咪啊？明唔明？OK，呢個就係記憶力啦。然之後定向力啦，定向即係咩啊 ？TPP 啦 ，time place person 啦，係咪啊？舉個例子啦，你知唔知你身處喺咩地方啊？知唔知呢度係邊一度啊？咁樣，跟住醫院啊咁樣，咁知唔知醫院邊度啊？幾多樓咩病房？之類咁問佢啦。OK， 好啦，咁另外時間都係啦，今日星期幾啊？今日幾多號啊？咁嗰啲呢啲就係時間啦。咁人啦 ，person 咧。我係邊個啊？咁樣係咪？成日都問係咪？話呢個嚟探你，嗰個係邊個啊？係咪？咁我有時都會問啲同事咁，你係邊個係咪？咁你有冇介紹過俾佢你自己係乜水俾呢位病人知先？如果你從來都冇介紹，你唔可以 expect 佢知啦，係咪？咁所以咧 suppose 我哋每次見佢都會同佢講一講下，介紹下自己先嘅。咁所以考新試都係啦，係咪？我係咩幾年級嘅護士學生啊？而家同佢做咩檢查？OK。好啦，跟住注意力同埋集中力都係我哋要去評估嘅一啲方向啦，係咪？因為咧有啲病影響佢嗰個注意同集中，從而就影響佢嗰個認知嘅功能。你以為佢係認知功能障礙，其實佢係 depression 抑鬱，因為佢集中力太低，都唔知係講乜，亦都冇諗住聽你講嘢，或者個聲音preoccupy 咗佢，所以聽唔到佢講嘢，得唔得？咁呢個咪一個專注力或者注意力嗰方面影響到佢嘅認知功能咯。好啦，跟住語言能力，即係佢表唔表達自己想表達嘅嘢。
得唔得？例如啊，可能你俾幾樣嘢佢講，啊呢樣係咩嚟㗎？即係啲 linked 嘅一啲test 啦。啊呢樣係咩東西？即係幾幅圖畫咁樣啦，指住啊呢個係咩啊？呢樣係咩啊？咁知唔知係咩咁樣啦？咁嗰類啦。或者叫佢講一句完整句子啦，得唔得？OK，咁呢啲都係一啲語言嘅能力啦。好啦，咁啊，我哋會有啲乜嘢，用啲乜嘢去同病人做評估咧？咁樣嗱，本書啊真係舊嗰啲，我知道。我哋用緊 MMSE 喎，係嘛？我哋用緊 MMSE 嘅，哇，係咯，呢本書比較舊嘅，咁但係咧，我會問你呢條問題，因為本書多年前製作咗，咁啊，所以個答案係乜嘢？C 啦，係啦。咁而家咧係 Mocha 啦，係咪啊？係咯。咁 MMSE 知唔知點解唔用啊？唔知我以前你都冇話俾人知。其實咧就係因為咧醫院管理局咧原來偷咗人哋嘅版權，知我聽過，係咯，好笑啊！一路喺度用，人哋都冇俾錢，係咯，所以你而家用緊 Mocha 啦，得係咯。咁啊某大教授引入嚟啊嘛，係啊，冇人敢質疑佢，原來冇俾錢，好，繼續，係。語言、專注力同埋集中力，即係專注同集中嘅 concentration 啊 attention 咁一齊，定向力啦同埋記憶力嘅，咁啊主要係呢四樣嘢啦。我哋如果做一個認知功能嘅評估 ，OK， 好，繼續，快啲啦，又話反夠風，好，跟住有第六啦，第六係邊嚟嘅？第六 ，OK。咁啊，第六我就講下，係咁依講下嘢咯。不過有啲藥咧，大家都要知嘅，即係雖然咧唔係逐粒背咯。我印象中好似有呢個咩，一啲 antidepressant 你要識嘅，係咪？一啲 mood stabilizer 一定要識嘅，OK，好似係咁上下啦。好啦，咁啊，精神科藥物有4種啦，例如呢個抗焦慮嘅藥物啦，抗抑鬱嘅藥物啦，一啲情緒安定嘅一啲藥物啦，當然就一定唔會走雞，就係呢個抗精神病藥物啦嚇。咁啊，抗焦慮藥物有啲咩例子啊？打食片啦，係咪啊？我唔逐粒揾啦，因為太煩。我唔逐粒揾。打十片啦，咁呢樣嘢就幫病人去放鬆啦。打十片即係 Valium 啦嚇，幫病人放鬆啊，又或者一啲急性嘅焦慮嘅症都會用佢嘅。咁另外就抗抑鬱嘅藥咧，就例如呢個 Fluoxetine 啦，係咪？咁佢係一啲 SSRI 嘅藥嚟嘅，咁啊幫病人咧改善抑鬱，提升個動力。不過好可惜咧。啲病人一提升動力就想死嘅，有時係咪啊？係咯，提升動力得嚟又未解決個問題，咁即係想死啦。好，咁所以想死呢樣嘢、輸晒呢樣嘢都好重要啊，即係順便一提。好啦，咁啊，另外咧就 SSRI 會有啲副作用啦，係咪？咁啊，不過比較少啊，咁所以咧就。我哋而家係會用 SSRI 多過用嗰啲咩西華咩tricyclic antidepressant 嗰啲少啲用啊。不過咧，其實嗰啲係幾勁嘅，幾好用。好啦，咁另外咧情緒安定劑有冇例子啊？Lithium 啦，係嘛？係嘛 ？Lithium 啦，OK。咁啊，專係俾啲情緒比較躁狂嗰啲病人用啦。去穩定佢嗰個躁狂症 ，OK？ 咁啊，仲有咩咧 ？Copamicin、Clozapine 啦，係嘛？Clozapine嗰啲一定講啦，係嘛？即係次次考試都出現嘅，基本上係咪？
基本上邊一科都考，因為你隨時會死人啊，搞唔掂，係咪？好，咁啊，另外咁 antipsychotic 嘅例子就係例如 clozapine 啦，例如 clozapine 唔係淨係好多嘅，即係例如 clozapine 係咯，啱啱諗起嘛。咁如果你話 stabilizer 咁都有好多，咁例如 lithium 啦，最常用啦。咁上下，好，做一個題目啦。好，吸翻麥先，服用時要注意咩副作用呢？呢個隨便傾下偈啊，大家會有咩副作用啊？吸翻麥先係咩嚟㗎？係咪太舊啊？呢隻藥真係舊咗少少嘅。辣雞條啊！好，聽到啦，有個 D 字出現，係 D， 引致假性帕金遜病 （pseudoparkinsonism） 係咪？或者遲發性運動困難 （tardive dyskinesia） 係咪？係啦，遲發性運動困難好複雜㗎，佢搞即係 irreversible 㗎，得唔得？即係食咗好耐啦，你又解決唔到佢嗰啲咁嘅副作用喎，跟住就見到病人永遠都伸條脷出嚟。嗰啲咁嘅嘢咧，其實就係你逼佢食藥食到咁，咁佢有副作用，你搞一搞先啦，唔好夾硬一定要佢食到佢，即係成日伸條脷出，唔知點算好，係嘛？有得搞嘅，即係唔好係咁執佢食藥，咁你可能轉藥啊、都食出或者轉新藥啊咁之類咁樣，係啦。好，講完呢個，跟住應該講完講完，你快啲一齊。好啦 ，Unit 7。哇 ，7都啊，幾緊要。7好，社交焦慮症。好啦，咁啊，社交焦慮症係咩嚟嘅咧？咁樣所謂嘅social anxiety disorder 咁樣，而家成日都講社死係咪？好鬼怕社死，我都怕，我成日都面都紅晒，唔知點解控制唔到。不過我成日企喺度講書嘅啫，呢啲人真係麻煩，又成日面紅。咁啊，社交焦慮症啦，咁係點樣㗎？咁喺公開場合嘅時候咧，特別緊張嘅，面紅、耳赤、心跳加快、手震，係啦，我一齊嘅，不過慣咗，個面皮越嚟越厚。我以前做 student 嘅時候咧，就做咩主席咁樣咧，好緊張嘅，同你講，好似病人咁，講下又慣咗冇事，所以就係可以解決嘅。好。跟住另外就創傷後壓力症，嗱呢度好多，記住度好多唔同嘅病㗎，得唔得？我就突然之間諗起呢句嘅啫，即係比較重要啦。我覺得，因為我自己曾經都有呢個問題，其實而家都會耐唔耐見到面紅。跟住另外咧就想講。創傷後壓力症，梗係成日都講啦，係嘛？好 juicy 嘅啲嘢，好正嘅啲嘢，好玩。創傷後壓力症，咁係會點樣嘅咧 ？flashback 啦 ，flashback 成日都佢控制唔到㗎。我睇過一套片咧，嗰隻貓有創傷後壓力症。隻貓其實人都差唔多嘅啫。佢一瞓着咗咧就 flashback 有啲 nightmare 啊，發惡夢，咁跟住點搲啊？佢主人俾到成面都花晒，咁人都一樣嘅啫，
可能發惡夢啊、隨便巴閉啊、捉手，即係瞓緊覺嘅時候捉啊，隻手喐喐佢咁樣，唔得。咁呢啲創傷後壓力症啦，例如打仗啊、天災人禍啊、殺人放火咁嗰啲死唔去嗰啲，咁就好可能係一個創傷後壓力症啦。咁呢啲自己睇啦。跟住另外抑鬱同埋自殺啦，我哋都要知道點護理啦嚇。頭先我講咗好多次自殺啊、抑鬱咁嗰啲，即係抑鬱嗰啲藥你都要知。OK，我頭先冇講嘅，我冇好仔細逐粒講嘅。但係有啲抑鬱嘅藥咧，大家都要留意下啦。咁啊，抑鬱、自殺。咦？唔係咁嘅。自殺。咩啊？37頁係咩？自殺嘅護理。書嘅37。係。咁啊，要講下抑鬱症啦嚇。咁啊，有啲咩？例如啲遺傳啊、壓力啊，或者生活事件引起啦嚇。生活事件例如啲失業啊、屋企人過身啊、分手啊、離婚咁嗰啲都係啦。咁啊，香港嚟講啊，疫情期間就搞到好多人都抑鬱啦嚇。咁啊，呢啲都係咯，或者而家嚟講咧咁啊，就經濟壓力大啦，係咪啊？個股市又冧又乜成咁樣嚇，咁啊好多人啲生意做唔掂啊，跳樓自殺啊，咁所以我哋好忙啊，喺呢啲時候永遠都係個 refer 過嚟就話想自殺啦嚇，好啦，抑鬱症咁樣啦。咁啊，自殺點樣護理咧？自殺嘅護理都要注意下，大家嚇，係咪？唔逐章去講啦嚇，自殺護理嗰啲係咯。跟住反社會型人格。我想講一講，另外就係反社會型嘅人格異常啦。咁佢哋有啲咩特徵啊？咁樣咁啊，簡單嚟講咧，你滿足唔到佢咯，係咪？個人衝動啦，唔理後果啊。咁啊，好多時啲病人咧就會可能涉及一啲即係老人勒索啊、老笠啊、詐騙啊之類嗰啲啦嚇，即係變咗個反嘅好多時啊啲人。咁啊，我哋做好多時，如果係即係對住呢啲病人嚟講咧，咁啊都係 limit setting 咁啦，即係俾一個框架佢啊，設一個限制俾佢咁樣啦。好，跟住翻返轉頭啦，睇一睇呢個社交焦慮病人最常見嘅一啲症狀。有咩症狀啊？係啦 A 啦，手震啊、面紅耳赤啊、心跳加速啊咁嗰啲，係啦，好常有嘅，佢哋都。咁啊，再講一次啦。咁啊，你要知道抑鬱症啦係咩東西啦嚇。頭先都講過抑鬱症點樣產生啦，有啲咩原因啦嚇。咁得自殺嘅護理啦嚇、診斷啦之類啦。咁啊，仲有啲藥，抑鬱症嘅藥啦嚇，有好多嘅嚇。串就應該唔使點串字應該，冇嘅都串下。咁啊，反社會型人格啊咁嗰啲咁嘅特徵啦嚇，得唔得？
即係你永遠滿足唔到佢嘅呢啲人，係咪？反社會型人格。好，點啊？冇問題。呢個 OK 喎。第8就講一講呢個有關呢個思考思維障礙咁嗰啲啦嚇，食啲咩藥啊咁啊，例如 clozapine 啊咁樣啦，咁啊另外就躁鬱症嘅 lithium 咁樣啦，好開始，精神分裂。好啦，精神分裂症咧係一種嚴重嘅思考障礙疾病啊，咁啊或者係 severe 嘅 mental illness 啦，啊 severe mental illness SMI 啦，咁通常有啲咩症狀㗎？咁啊一定大部分啦嚇，有幻覺，有妄想，咁咧語言就亂晒龍㗎嚇。咁例如有啲咩例子啊？如果語言嘅障礙方面，舉個例子嚟睇下。咩？聽唔到？有冇聽過一啲人講嘢語無倫次？有啲人就講嘢九唔搭八，雞同鴨講，incoherent irrelevant，係咪？有啲 patch of speech， 有啲咧就係音韻連接，係嘛？有冇印象啊？即係佢咧一句一句，但係每一句都有啲音韻方面嘅關係，但係冇邏輯性嘅關係。點講咧？啲例子點做啊？好難做喎，即係始終都係精神病、症狀突然之間都未成精神病化，我表現唔到俾大家睇先。即係總之咧，佢嗰個音，佢係純粹有個音韻嘅關係，就每一句之間，但係冇一個邏輯關係嘅，即係所以你聽唔明佢講嘢。有冇例子啊？揾啲同學仔嘅例子嚟睇下。音韻聯想咁嗰啲咧，唉，算啦，冇嘥時間。總之有音韻嗰方面啦嘅一個連接嘅問題啦，都會嘅。純粹係個音韻有關係，但冇意思嘅關係啊，即係冇邏輯關係嘅。佢一路講嗰啲嘢，係咪？好啦，咁啊，所以你有時會見到病人咧失業之後啦嚇，咁啊語無倫次啊，跟住入到院啦嚇，咁啊有時會覺得有時啲病人會覺得俾人監控啊、監管啊咁樣啦，佢哋可能因為俾人監控監管，所以唔沖涼啊咁樣啦。亦都啲病人咧就夏天嘅時候着冬天衫啦咁樣，都應該見過啦，嗬？嗰啲乞衣嗰啲耐唔耐見到街啲乞衣係咁樣啦，我懷疑佢都有啲精神病應該。咁有啲就有啲 positive symptoms 啦。咁咩叫 positive symptoms 啊？係啦，多咗啲唔應該有嘅嘢啦，係啦，即係幻覺、幻聽嗰啲啦嚇，視幻覺啊咁嗰啲啦，或者啲 delusion 啦，即係妄想啦，頭先都講咗啦。咁啊嗰類嘢啦，另外有啲負向嘅症狀 negative symptoms 咧，就係拎走咗啲嘢，例如 motivation 啦，或者個情緒又拎走咗，冇乜反應啦，令到你咁之類啦。好啦，咁所以頭先話正向症狀可能有妄想啊、幻覺啦，負向症狀包括社交退縮啦，同埋一個缺乏動力啊之類，都係經常係喺呢啲病人嗰度出現㗎。咁所以咧，我哋喺護理上面，因為佢哋唔識得表達自己，都唔知自己嘅問題啦。咁我哋都係要首先建立信任、建立互信，要尊重病人，唔好 judge 個病人有咩唔啱，有咩成咁樣啊，要聽佢多啲講嘢啊，咁幫佢情緒穩定。咁除咗我哋靠我哋 reassure 佢之外咧，可能啲藥都可以幫佢情緒穩定嘅。咁另外咧，我哋都可以俾一啲reality orientation 佢啦，因為佢某程度上都會影響到佢對嗰個環境嘅認知。咁所以咧，reality orientation 都要執。咁最常用嘅藥係乜嘢啊？如果你話精神分裂嘅病，我哋好多時會用一啲藥啦嚇。頭先講嗰 carbamazine 啊，或者 clozapine 咁，我哋都會常用嘅藥嚟嘅，係咪？咁啊，但係佢有嚴重副作用啊，記住。咁啊，有一個白血球減少啊 ，agranulocytosis 白血球減少，咁佢就會發燒啊，會其他好危險嘅情況，咁所以要定期要去做一啲檢查嘅。
係咯，呢隻腳啦嚇。咁啊，另外就係 Livia。咦，冇嘅，唔喺呢度。頭先講咗應該，頭先嗰第七。咁另外呢啲人都要知道啦嚇。OK，咁啊，跟住就下一個。好啦，另外咧就有啲有關呢個圍產期精神障礙、產後精神病啊呢啲咁嘅嘢啦。咁啊，都係呢本書講啦，2009年嘅資料嚟㗎啦。咁就好多新手媽媽咧就會有呢啲咁嘅情況出現嘅。包括會產生一啲幻覺啦、妄想啊，都有機會。咁啊，可能會導致傷害 BB 啊咁嗰啲情況。咁所以其實我哋咧精神科都有呢個 specialty 嘅。咁啊，呢個 specialty 咧通常就加埋 substance abuse 一齊讀㗎嘛，係咪？咁啊，所以佢就幫手戒毒啊，又幫手去處理一啲呢啲產後抑鬱呢啲嘅或者產後或者圍產期嘅精神障礙嘅一啲問題嘅女士啊，係啦。咁喺呢啲咁嘅情況咧，你需要有個密切嘅監察啦，驚佢傷害到個 BB 啊，驚佢傷害到自己啊。咁啊，呢啲咁嘅產婦好多時咧都會有啲情緒低落啊、怪異行為咁樣啊。好，跟住又問下問題啦。好，精神分裂嘅典型症狀。C， 幻聽、妄想、語言就亂晒大龍，係啦，呢啲就好明顯啦。OK， 冇其他，冇啊，繼續下8跟住有9啊，有問題啊？好，9咧就係兒童發展嗰啲咁嘅嘢啊，自閉症啊，兒童發展障礙啊因素啊，影響兒童發展因素啊咁樣啊，自閉症咁嗰啲啦。仲有個幾特別嘅就係一個兒童期嘅分解性障礙，都幾得意。好，咁首先咧就應該第5，又唔係 mismatch 喎。好，兒童發展嘅因素有啲咩因素影響兒童發展啊？嗱，影響兒童發展咧有好多因素啦，有家庭啊、學校啊、經濟啊、文化咁4大因素啦嚇。咁喺呢課書都有講嘅應該。好啦，咁啊喺香港嚟講咧，咁啊好似單親又或者咧雙職父母咧，因為唔夠時間照顧小朋友啊嘛，咁所以咧都可能會影響到個兒童嘅發展嘅，啊，咁導致有好多唔同嘅問題嘅，啊，咁所以點解咧我哋咧就會有呢一課書去講啦，啊，咁就因為咧其實如果父母可以有多啲嘅時間照顧小朋友咧，咁好多時個小朋友嗰個精神健康嘅發展咧都會理想啲嘅，啲研究係咁講嘅。
又或者咧，如果好似香港咁樣咧，太過溺愛個小朋友啦，或者物質上好充足，但係心靈上就好匱乏嘅話咧，咁個小朋友咧，第時發展內咧都係有好多嘅問題嘅。而家香港咧成日都講咩？我哋所託非人㗎嘛，係咪？即係俾個菲傭去照顧你個小朋友，係咪？咁結果咁個小朋友到長大之後咧，都唔係好識得照顧自己，咁就產生咗好多所謂嘅，唔知係咪因為咁樣產生啊？就高分低能啦，自我照顧能力比較差，應對比較差，咁所以咧亦都係影響嗰個即係往後個精神健康嘅發展嘅。好啦，咁啊，所以你會見到我哋所講嘅怪獸家長啊咁樣嗰啲啦，要揾補習天王嚟幫手啊咁嗰啲啦，補習天王就係幫佢補到分數嘅啫，幫唔到佢嗰個精神健康嘅發展嘅，係咪？咁所以呢個都要了解下啦，影響兒童發展嗰啲因素啦。咁另外咧，另外咧都有啲其他嘅兒童精神病嘅一啲問題嘅，例如呢個兒童期嘅分解性障礙咁樣。嗱，佢偶然會有呢啲問題，偶然 ，OK，唔係話一定，耐唔耐會有，但我哋要知咯。如果唔係，你又當咗佢精神分裂嘅咯，OK，即係佢可能係呢一個問題嚟嘅，即係點解特登講呢句嘢咧？就因為費事你撈亂咗嘅精神分裂，係咪 ？OK， 好，即係唔好捉嗰個有精神病房。好，另外就自閉症嘅一啲情況。咁跟住咧就係呢個自閉症一啲護理啦嚇，係啦。自閉症啦就係 autistic spectrum disorder 啦，我哋所講。咁呢一個係一個精神，呢個係一種病係一種叫做神經發展嘅障礙嚟嘅，咁影響個小朋友嘅溝通啦嚇。咁簡單嚟講，佢唔識同人哋溝通嘅。咁自閉症嘅發病概率大概1% 度啦。咁喺護理上面咧，我哋幫呢啲自閉症嘅小朋友咧，要建立一個安全感啊。咁唔好逼佢去即係同其他人有個好即係唔好同啲唔熟嘅人咧有一個好逼佢做一個社交嘅一啲溝通啦。佢通常會同啲熟啲嘅先至會溝通到。咁所以另外我哋呢度可能用一啲其他嘅一啲工具啦，例如可能一啲圖片啊，去同佢做一個溝通，因為佢唔係好知你做緊乜嘢，亦都唔係好識得理解嘅。咁所以可能你會用啲圖片咧，就可以幫助到同佢溝通咁得。咁另外咧就佢哋會有啲特別嘅行為。咁大家如果見過病房裏邊嘅自閉症嘅小朋友咧，你都可能叫佢會有啲重複嘅喐動㗎，係咪？可能搖下搖下，或者手喺度手舞足蹈咁樣啦，或者佢會無端端掂啲嘢咁樣啦。咁另外咧，佢哋咧就少同人哋眼神接觸㗎啦嚇。咁呢啲都係我哋好經常會遇到嘅自閉症嘅病人嘅啲情況嚟嘅。咁所以我哋頭先都講啦，可以用一啲圖片、一啲卡片去有啲公仔喺裏邊得意啲公仔等佢睇到，即係幫佢溝通。因為
如果你就咁用口嚟同佢講咧，咁正常小朋友會明嘅，但係佢可能咧就唔係好理解到，用多啲其他嘅渠道啊，用多啲圖片啊或者實物啊去同佢溝通啦，咁係會有啲幫助嘅。啊，好，咁所以咧頭先所講咧就有啲視覺嘅提示嚟嘅，屬於一啲啊，咁啊希望可以俾佢啊有多啲知道而家嘅環境係會做啲乜嘢。就算你個 timetable 嘅日程咁樣嗰啲咧，啊，你都可以加多啲公仔落去，唔好淨係齋俾隻字佢嘅啫。啊，有啲唔同嘅公仔，佢就知道嚟緊會有啲咩要做啦。咁點解要個日程嘅安排係好咧？因為如果佢係知道將會做啲乜嘢咧，係可以減少佢焦慮嘅，得。咁就算你小朋友平時小朋友都係咁樣嘅。咁好啦，另外咧就有一個兒童兒童期嘅分解性嘅障礙。咁頭先都講過啦，呢個比較罕見啦嚇，通常就2歲至4歲會發病噶啦。佢會點樣嘅咧？呢啲人咧突然之間咧會即係本來好地地嘅，突然之間退翻去之前個情況，即係有啲退化，突然之間退化嘅，突然之間咧失去咗語言啊、社交嘅能力啊咁樣啦，呢啲就係呢啲症狀啦。咁啊變咗會有啲退步嘅感覺，但係咧，偶然咧會出現幻覺嘅，所以 that's why 頭先我講咧就話個病人嘅小朋友有幾歲大咁無端端話覺得有幻覺，咁你唔好當佢精神分裂咁醫啦，得唔得？可能係呢個問題，得。好，咁跟住好啦，自閉嘅小朋友嘅護理措施，咁當然咧就唔係咁簡單嘅，我簡化咗，超級簡化咗嘅。即係可能好多嘢你要寫啊。好，想俾個答案我先啦。A 啦，可提供結構化嘅環境同埋視覺提示啊。視覺提示好常有啊，結構化即係佢要預知嘅，所以你嗰個 timetable 係有埋啲公仔圖案俾佢。OK，咁啊，希望幫佢日常適應日常嘅生活啦。好，跟住最後。呢個係咁意講下啦。精神科護理就我哋精神科嘅一啲護理，好多時咧有一啲唔同嘅介入嘅方法啦嚇，係咪？咁例如一個認知行為嘅介入啊、情緒管理嘅介入啊，同埋社會支援嘅介入咁樣啦嚇。咁包括咧有呢個 CBT 啦，係咪？就認知行為嘅介入法啦，英文嚟講就 CBT-based intervention 啦，嚇，咁去幫啲病人咧去處理一啲負面嘅思想。咁啊，另外例如有啲病人可能有呢個精神分裂、就思覺失調咁嗰啲啦，咁啊聽到啲怪聲啊咁樣啦，咁我哋咧就會用一啲現實嘅測試啊 reality testing 俾佢去幫佢處理咧，應該講過下啦入邊係嘛？咁另外咧情緒管理介入咧就可以有啲放鬆啦。咁啊 relaxation exercise 啦，咁我哋教佢去做一啲冥想啊、深呼吸啊，或者肌肉鬆弛啊，咁呢啲都可以幫到佢。因為你雖然解決唔到個實質嘅問題，坦白講有啲症狀啲問題佢真係解決唔到，但係如果你可以幫佢有學識一啲深呼吸 relaxation 嘅 training 嘅話咧，佢做咗之後即時個人會舒服啲，都係好嘅。因為啲藥未必咁快到位嘅。咁你教下佢深呼吸，其實深呼吸之後個人係放鬆啲，係好快到位，好快做到嘅，得唔得？跟住再加啲藥慢慢去做咧，會事半功倍嘅。OK，好啦，咁啊，再問多次先。咁呢個即係都要講嘅，係咪？好，呢個係咁意講下。好啦，喺精神科介入中咧，點樣去幫呢個思覺失調病人處理幻覺啊？點樣處理？係啦，認知行為介入，幫病人咧分辨呢個聽
呢個幻聽同埋現實係咯。咁我有時我自己會咁做嘅，個病人咧話俾我聽到聲音，咁咧我會即時做個動作，就係真係試下聽下周圍有冇嗰啲聲音先。跟住冇嘅話咧，我會真係老老實實話俾你聽。我都試過真係聽，但係聽唔到頭先所講嘅聲音。不過我明白，如果成日聽到你頭先所講句聲音，例如佢講粗口鬧佢貓佢冚家富貴咁嗰啲，成日都鬧緊佢，咁真係好痛苦嘅，得唔得？即係其實我做緊呢樣嘢，其實都係幫佢，你用一個方法去幫佢，等佢知道咦阿 Sir 聽唔到，但係都關心我嘅，都明白我痛苦嘅，咁樣咯。OK，咁啊係咯，咁上下啦。好嗱，咁樣再入嚟多次啦。多次啦。首先，單元一呢啲冇理由唔識啊，nursing process 都唔識，咁就真係大鑊。好，單元二。就講有關呢個唔同嘅一啲評估嘅健康評估嘅方式啦，係咪啊？即係例如個病人你都熟佢嘅，佢嗰日話俾你聽，我頸痛啊、頭痛啊咁嗰啲，咁你唔會無啦啦由頭到尾去做一次檢查啦。佢日喺病房，你明顯見到佢冇跌親冇剩嘅，係咪？咁你會做啲咩咧？咁啊，梗係一啲焦點性嘅一啲評估啦。咁另外，亦都有一個叫 PQRST 噶嘛，係咪？係嘛？用呢個方法嚟收集病人嘅一啲疾病嘅資料噶嘛，你哋知啦嚇，得唔得？咁亦都有呢個唔同嘅檢查嘅方式，例如叩診啊、觸診啊之類啦嚇，望聞問切啊咁嗰啲啦嚇。OK， 得。好啦。單元三就有條題目俾你望下咁啊，望完就算啦。單元四呢啲都做開邊度？咁我做出精神科護士咧，都一定會知㗎啦，係咪？因為公開即係大家都知，盲點即係佢唔知，我知。私隱即係當我係嗰個人啊，公開嘅即係大家都知我嘅情況。盲點即係我唔知道，你哋知。OK， 私隱即係我知啫，唔俾你知，得唔得？未知區域即係你同我都唔知，得唔得？我哋就要幫佢咧去知道多啲佢嘅盲點嘅區域，得唔得？從而了解多啲佢嘅情況、佢嘅問題，希望可以咧擴闊佢嘅未知區域。因為咁，我哋可能會揾到佢多啲嘅一啲問題嘅所在，得唔得？好啦，咁另外咧就係我哋治療性關係同埋一般人際關係、社交關係，我哋要識得分啦，係咪啊？即係同佢傾偈、傾閒偈，做乜鬼傾閒偈啫？係嘛？其實唔係嘅，嗰一個治療性嘅目的，點解要傾閒偈？就可能咧就用嗰啲軟性啲嘅角度、軟性啲嘅手法去了解多啲佢病人嘅情況，所以你識得解釋，知唔知？好啊，另外輔導嘅原則你要知啦，係咪啊？即係個人輔導好。小組輔導好，咁你都要知啦嚇，係咪？點樣透過小組輔導去幫一啲精神病人，係咪？又或者一啲個人輔導嘅一啲原則性嘅嘢係點樣嘅咁樣，你都要知啦。咁就停留咗好耐，即係大家都知道啊，要停留好耐啊。你喺某啲時候會停留好耐。好啦，跟住第五啦 ，IQ。咁咩為之輕度弱智啊、重度弱智啊咁嗰啲，即係我呢條題目咁都擺晒出嚟啦，係嘛？或者呢個純粹係有啲波德拉嘅啫，可能有啲學習障礙咁樣啦嚇，咁 OK 咯。另外咧，評估認知功能有啲乜嘢要評估？我先講過啦，係嘛？得唔得？咁你即係話晒評估，你都用啲時間嘅，咁你用5分鐘先，5分鐘應該做得到嘅。即係呢個評估係嘛？5分鐘到1個，呢啲咁你用1分鐘啫，1分鐘解決咗。
冇理由解決唔1分鐘，咁5分鐘咁啊，即係你評估乜嘅時間㗎啦，都有病。OK， 好，繼續。咁啊，跟住第6係啦。咁啊，呢啲笑話嚟嘅啫，得個講字，係咪？講完，唔係講失唔關事。呢個都要1分鐘嘅，唔係，冇講嘢。呢個就好似係冇乜特別嘅，即係我諗係人都知嘅啦，呢啲係咪？大家條咁呢啲唔使講完。好，第7，唔好意思啊，過鐘。好啊，第7咁我講緊啲咩啊？焦慮，而家好焦慮啊！放工咁咪大家唔俾放工死緊。咁啊焦慮症有啲乜嘢症狀？頭先我都表演過俾你睇啦，係咪？講過俾你睇啦，我都試過啦。或者創傷後嗰啲壓力嘅一啲症狀啦，呢啲成日都講，睇親戲都咁講，電視好咩都成日講創傷後壓力啊，係啦。咁人哋識嘅，你冇理由唔識係咪？另外一個叫咩？功能性神經症狀障礙，我頭先好似冇講嘅。功能性神經症狀障礙咁大家聽得到啦。功能性神經症狀障礙，我先講漏咗。即係其實就都係啲，即係好多病咁樣講落好奇咩？係咪？一時諗唔起啫嘛。好，跟住就有呢個抑鬱症啊，咁嗰啲成因啦嚇。自殺啊、診斷啊咁嗰啲咁嘅，即係你做咁多年冇理由唔識處理係嘛？尤其是自殺咁樣一定好緊要啊！呢啲啊，你會逗留好耐嘅呢個位置啊。我當年都逗留咗好耐，俾人問咗好耐，個病人死咗，跟住放完假翻嚟問咗好耐，好彩做晒嘢啫，因為瀨嘢，真係逗留咗幾耐，俾阿當捉嚟傾偈，做晒喎，咁佢死我冇辦法，心諗。好，跟住啊，抑鬱症治療嘅藥物啦，咁大家都要知啦，好多隻嘅嚇，我唔會逐粒去解釋。另外反社會嘅人格異常嘅病人嘅一啲特徵啊，或者一啲 personality disorder 啦，再講一次反社會型人格異常嘅病人嘅症樣啦，好多特徵嘅，咩？好多特徵嘅。好，跟住第8。好，思考障礙嘅一啲例子，咁我先講啦。我舉唔到例子，咁你音韻聯想嗰啲咧，即係純粹個音韻有啲關係，但係咧邏輯性可以冇關係，得唔得？一突然之間表演唔到，因為我自己弱啊，所以冇咗病徵。好，跟住就有思維障礙啦，有啲咩症狀咁樣啦嚇，得唔得？係咯。另外啲藥啦都一定要識啦嚇，好似頭先講啊啲抗精神病嘅藥啦，例如最出名係咩啊？你講啊 Clozapine 啊咁嗰啲咯嗬，係咪啊？一啲 mood stabilizer 例如係咩咧？呢條你講唔係我講嘅，記住啊，你講唔係我講。OK， 仲有啲遺產期咁嗰啲咁嘅精神嘅障礙啊，咁包括啲咩病咧咁樣，大家都要知啦。因為呢個都係 specialty 嚟嘅啊，女同學會讀嘅，男同學冇得讀。嗰時想讀咧，俾人當又問你做乜讀呢個？點解唔讀得心諗？佢話要處理一啲產後抑鬱嘅女士咁，精神科嘅喎。總之唔俾讀啊，想講粗口鬧我添。好，我係專嚟搞埋啲咁嘅嘢，所以好痕親。講下笑。好，咁跟住咧，話呢個都緊要啦。影響兒童嘅發展嗰啲啦嚇，兒童嘅社會發展啊，一啲因素啊咁樣啦，啲護理即係跟住就係一個自閉症嘅護理措施啦嚇。咁我就呢度俾1分鐘你啫。實際上你要照顧個自閉症點止1分鐘啊，大佬。好長時間㗎，我對住病人真係好辛苦，好辛苦，得唔得？係啦 ，OK， 即係你照顧啲病人要好長時間，得唔得？理解咯。好，另外頭先我講過一個 term 就好得意嘅，叫做兒童期分解性障礙。咁點解我講呢樣嘢？因為佢有啲好 rare 有啲 rare case 咧，就係聽到聲咯，就希望你唔好當佢係精神分裂咯，得唔得？
因為佢耐唔耐會有嘅，但係唔係個個我知，但係佢係有啊嘛，你唔好當佢精神分裂咁醫治先啦，睇清楚啦。咁通常都唔關你事，不過係咯，即係照講啦，呢啲知識上，當然有好多其他病都識嘅。好，第9，呢啲係都識嘅，唔使講。講完，有冇其他嘢？上年有幾多條 short crack long crack 嗰啲？係喎，要講埋幾多條啊？20條 MCQ， 1分鐘都得，1分鐘到一條啫。short crack 4條，係咪？咁啊，跟住另外就有3減2嘅 long crack。short crack 咧就10分一條，夾埋40分。long crack 20分一條，3減2夾埋40分，係咪啊？40加20嘅 short crack。咁搞掂，唔好意思啊，遲咗。咁啊，冇其他嘢。如果有咁啊，應該都冇人敲門。